今日咧，首先我真係覺得好感恩啊，因為可以嚟到呢度又品嚐到美食啦，尤其是最中意嘅甜品，好欣賞法式甜品。咁同埋之前Sunny同我講嚟呢度嘅時候咧，我本身係應該去旅行嘅。咁我佢 send 個單張俾我陣，我話唔得閒睇啊，冇得閒嚟到呢件事。咁但係神又好得意喎，佢又搞到我旅行去唔到，延遲咗。咁我又一睇翻究竟佢講啲乜嘢咧？佢同我分享嘅一個咩活動咧咁我睇咗阿 Kelly 個故仔，咁我就覺得好感動。尤其是我年頭嘅時候咧，有幫過一啲腦萎縮症嘅朋友啦做分享，咁都係坐喺個輪椅度嚇。咁我都覺得好大嘅感觸，因為我之前我一陣間先再講我本身嘅嘢。咁所以我尤其是後期阿 Liz 咧同我講開話，阿 Kelly 有媽媽有 cancer。咁我就好觸動我嘅心，我覺得我應該點樣去關顧佢，我點樣去幫佢咧？神想我有咩功課可以做咧？咁我就去接觸佢。咁所以我話好感恩、好感動。透過 Sunny、透過 Miss， 結果我就認識咗 Kelly。咁Kelly 又係一個咩嚟啫？然後我嚟到先知道，原來大家係唱歌班同學。我唔知，我以為其實呢個咩聚會，我唔係好知嘅。咁啊，其實呢個我就覺得好特別嘅佢，即係睇佢好似好少女、好文質彬彬、好小女孩咁。但係原來佢咧好 strong 喎個人嚇。咁佢咧，哇原來係好樂觀啦，好正能量啦。如果大家睇佢嘅片嚇，佢講嘢，佢又好細膩嘅講嘢，好清晰嘅。佢好中意唱歌，原來今日我知啦，原來佢係唱家班嚟嘅。原來佢又好持守生命影響生命。其實之前我嘅 slide 都係叫個題目都叫生命影響生命，所以原來我哋有好多係升到嘅。咁佢又係一個精神大使啦，又係10大再生勇士。喂，原來佢好勁嘅，我都唔知嚇，失覺晒。咁但係其實咧，當我見到阿 Kelly 佢個身體狀況，好令我諗起阿 Nick 嘅。呢個係我覺得喺 Worldwide 我最敬佩嘅人，一個點樣冇手冇腳，曾經諗過放棄自己嘅人，佢可以全世界咁樣去巡迴演唱，去激勵唔係演唱，巡迴去分享，去激勵咁多人，去改變人嘅生命。咁我覺得哇，真係除咗神喺佢個身體裏邊動工，即係我諗唔到點樣可以冇手冇腳去上天下地飛啦、潛水啦、騎馬啦，我哋都有手有腳都未必做到，佢做到。我仲要上次啱抄開佢嘅即係啲 update 嘅時候咧，發覺哇，佢仲娶咗個咁靚嘅老婆，仲生咗4個咁靚咁活潑嘅小朋友，我真係覺得好 amazing。神喺佢身上做咗啲咩咧？其實就係透過佢咁不完全，就去話俾人哋聽，其實你與神同在，你係可以咩都做到，即係連你諗都諗唔到嘅嘢都可以做到。咁我覺得我哋有手有腳，仲可以嘆息啲咩咧？我只係覺得，如果仲喺度覺得呢樣又做唔到，嗰樣又做唔到，真係要自我慚愧一下，係咪？咁原來咧，我即係好有幸啦，咁同咗阿 Kelly 有聯繫，咁我就諗住點樣去關顧佢好咧咁樣。咁我就邀請咗去我哋個顏關平台啦，咁佢又好開心啊，欣然去嚟分享，即係講下佢自己㗎啦。咁我哋諗住點樣鼓勵佢？唔知冇幾耐，佢話我媽媽走咗。嗰一刻我好抽住個心，咁覺得。我都未開始幫你，咁媽媽就走咗。咁但係因為嗰段時間我有識嘅身邊有好多朋友走咗，一個舊同事又係 cancer 走咗，咁又有啲朋友嘅爸爸媽媽走咗，咁我有時覺得有忽然之間好無助嚇。咁我就隻字片語咁樣同佢激勵喎。咁我就發覺我好開心就係話，原來我少少嘅嘢，咁佢都好覺得Joanna 多謝你嘅隻字片語，你鼓勵到我。咁我有時真係諗唔到。原來我喺好匆忙間寫少少嘢，分享一首歌，係可以好鼓勵到佢。咁我呢度我都好希望鼓勵大家多啲去關心身邊嘅人。Not only 係 Kelly 當然係我哋要關顧啦。可能係身邊有啲患病啊，今日都在座有好多啲朋友可能都有患病啊，或者過來人啦。其實可能你一個 emoji， 一句鼓勵嘅説話，就可以改變咗佢嘅心情，同埋佢覺得你明白佢。我覺得呢個好重要。同埋除咗cancer 病人啦，其他好多患病不同嘅長期病患者都好需要大家嘅支持。咁我又發覺又睇下，我又覺得真係好神奇。原來 Nick 同阿 Kelly
2018年嘅時候有影過幅相。咁我覺得哇，神好奇妙啊！我最 impress 最 appreciate 嘅人，原來有同 Kelly 有咁大嘅 linkage。咁同埋我相信呢一番説話，佢哋嘅團隊話點解你有冇為你自己可以再做啲乜嘢啊？呢番説話都一定係激勵咗阿 Kelly 佢嘅人生好不一樣嘅人生。所以我頭先又諗下，我想大家如果未有佢 IG 嘅，或者未有佢 Facebook 嘅，唔該 connect 佢。咁大家今日都 send 一啲 message 俾佢。嗱，佢唔係好多粉絲，但係900幾個。咁所以大家再 spread 下 viral 下，等多啲人去認識同埋關心佢。我相信佢個心會更加開心。即係當然未必淨係佢啦，仲有好多朋友大家都可以關心嘅。但係佢係一個好樂觀、好有生命力嘅一個女孩子。我相信咧，通過大家嘅俾佢鼓勵，佢可以更加發揮更加加倍嘅能力。咁就講翻下我啦。咁頭先好簡單嘅介紹，咁其實咧好笑嘅。咁好多人咧唔認識我嘅話，覺得Joanna 你梗係一個好一生好暢順嘅一個人啦，你梗係一生無憂㗎啦咁。咁但係佢哋大家可能唔知道。嗱，你就睇呢幅相，其實都 OK 啊，唔係一家五口係嘛，幾好啊。但係你哋有冇知道我？因為我家姐同埋細路咧都係 mentally handicapped 嘅。咁我媽媽今日都喺度啦。咁佢都因為咁咧，亦都喺我成長過程中咧都走咗。咁媽媽因為呢件事咧都有情緒病好多年啦。咁而家都好啦 ，OK， 你見到佢都 OK 嘅，係咪咁？但係我覺得人生裏邊就係話諗唔到，但係當時我又覺得，我自細又覺得我其實好幸運，結果喺中間點解我又冇事嘅咧？我好即係有啲人可能覺得自怨自艾，點解我會係一個咁慘嘅家庭裏邊？但我唔係，我覺得我係好幸運，我竟然冇事喎，即係個腦都諗到嘢係嘛，即係都讀到書做到嘢都 OK 嘅係嘛，咁所以我又覺得上天好眷顧我嚇。咁爸爸又係一個好正面、好樂觀嘅人嚟嘅，咁好多時都同我講冇事嘅 ，OK 嘅咁，所以我人生咧，我一路睇嘅嘢都好正面，我唔覺得有好大嘅問題喎咁樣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即係佢哋嘅走好多時都會影響我，尤其是細路啦。咁但係我而家即係因為有啲家庭後期一陣喺度再同大家分享嘅時候，我發覺原來就係我嘅原生家庭就孕育咗我嘅韌性。點解我可以頂得住咁多難關咧咁？咁嗱，我後期咧就即係長大咗啦，咁結婚啦，咁我覺得自己好幸福㗎。我覺得我係人生勝利組嚟嘅。嗱，有個愛我嘅老公啦，兩個女都幾乖啦，都算係個個話佢幾靚女啊，又有乖咁，我好開心啦。做嘢又好開心，因為好多人都做嘢唔中意一份工㗎嘛。我轉咗好多份工，我總之每一份工我都要中意，好享受。咁我覺得，我真係乜都擁有。但係有一日我好驚，我人會唔會咁順利嘅咧？我好驚，即係你心裏面覺得太幸福，冇理由驚。咁結果真係，我發覺生命可以好脆弱嘅。咁呢度呢兩幅相咧，大家睇下呢個就係新年啦，同埋 Susanna。即係當時佢哋其實咧係搞緊一個活動去鼓勵緊我哋。咁因為咧，我先生咧2019年咧就患咗肺癌。一 check 咧就已經4期，咁咧嗰陣我記得喺醫院佢走嘅時候，佢一個好無奈嘅表情，佢話：我有好似爸爸咁，因為我識佢嘅時候，佢爸爸已經係 cancer 跟住走，所以我一路以嚟我有一個即係心裏面有一個擔心，會唔會有一日佢都有 cancer 咧咁。咁我爸爸就2021年啦，即係佢都係一個不嬲一個好健康嘅人，唔知點解喺屋企跌親就10日之後走咗。當時都係 COVID 啦，探佢唔到，即係好少機會探佢。本身中間嘅時候，我真係好辛苦，即係因為又要照顧我老公啦，爸爸又要照顧啦，咁又要照顧女啦，屋企仲有一個成日偷嘢嘅工人啦，你知嗰陣好難請工人㗎啦，係咪？咁啊要鎖住屋企啊，哇！真係我壓力好大。咁我仲要即係屋漏兼逢夜雨啦，公司又話俾你聽，你嗰份工咧，你個 unit 半年後 close down。咁其實我係有祈禱嘅。我係問神，我其實先生有 cancer 嘅時候，我繼續翻工定係點咧？神2日之後就覆我，就話就叫我老細同我講，半年後 close。我 thanks God，我冇問到佢點解 close down，我只係 thanks God。咁神 answer 咗你 prayer 啦，係咪？咁我都好信服嘅。咁
咁但係咁鋪衫點得？我都要生活㗎嘛，係咪？即係你知醫癌嗰啲好貴㗎嘛，5萬幾蚊個標靶藥一個月。咁我自己開間公司啦，係咪？咁後期我都有打工嘅，即係不停咁樣。其實我而家重新再諗下，其實我當時係咪真係 West 得咁緊要？我點解要不停工作咧？即係個心裏面好驚㗎嘛，係咪？唔知醫幾耐，醫幾多年，仲要醫完之後做嗰個 immunity 咧，仲貴啊，7萬8萬。咁所以當時咧就咁，所以好大壓力。其實我有一下咧，我已經覺得我係差唔多癲嘅，但係頂住。我記得當時阿新爺同我講：成陶造你啊！唔好陶造我得唔得？我真係頂唔住，揀個第二個得唔得？咁但係我而家明白，佢真係陶造我。咁其實咧，咁跟住先生咧就2021年10月都走，其實好難頂嘅，即係1年裏邊2個親人，仲要係即係最愛嘅2個男人走咗，咁全屋都係得翻女人，我同阿媽同2個女，即係連燈膽都唔知點換，即係覺得好 desperate。即係覺得冇咗一邊嘅手腳腳，唔知點生存。但我又覺得我要為咗我2個女繼續企翻身。其實我係沖涼嘅時候，我有一刻諗過死咗佢，因為我覺得我冇意思啦，佢哋都走咗啦，咁仲留我喺度做咩？咁但係即係雖然有啲人都同我講，你有2個女，我話唔使啦，佢大啦，你仲有阿媽得啦，佢好老㗎啦，都就嚟咩？冇咗咁多壓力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都唔得嘅，人都係有呢個責任嘅。咁我就覺得我應該係我2個女嘅 role model， 我要早啲企翻身。即係當時咧問過袁德純博士，佢話通常呢啲咧年半到就2年半到咧就冇嘢㗎啦。我想我俾夠你3年嚟咁樣。咁但係我今年5年啊，我要5年到我先真係復原到好啲啦，我覺得。咁但係我就喺個途中裏邊，我其實我見咗6個 counselor， 因為我貪心，快啲一次過見幾個啦，邊個最好嘅就其實我心係想介紹俾人，即係如果呢個好啦，第日就介紹俾人啦，即唔係我自己，因為我自己覺得我好 positive 㗎，我個人好積極樂觀㗎，應該冇嘢嘅，但係點解走唔出嘅？咁原來咧我就發覺，因為我又好中意幫人，我又覺得呢個係神俾我嘅使命嚟嘅，我自己感受到，我一路好信服㗎，我冇怨過天，我係反而好感恩。神俾咗2年半時間俾我準備，因為如果佢哋話我聽日我老公就走咗，我頂唔順。即係所以我同好多癌症病人講，佢話其實有癌症某程度上係一個祝福嚟嘅，因為你諗下，好似大埔大火、交通意外，聽日你出咗門口跟住就唔見咗，你連嗰刻去同佢 say bye bye 都冇。但係喺你患癌嘅時候，你仲有話俾你聽 deadline， 好好享受生命，好好重新去生活。反而我覺得係一個祝福。咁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邊，當然好多我就好多人介紹啲又都係先生走咗 cancer 病。咁我就好忍唔住就要去分享，要去將我嘅經歷去同人哋分享。咁又好好啊，即係呢個分享咗之後，佢哋又好似得力喎，好咗喎。咁我就變咗半推半就嘅情況下咧，我就搞咗呢個向日葵群組啦。因為一啲先生係 cancer 走咗。咁後期又個力氣大少少啦，就搞咗個忘憂草，就係啲太太走咗，因為覺得男士更難走出去，男士唔中意同人講嘢噶嘛。我哋女士啊，真係白咁講完就食下嘢咁就好開心噶啦。我試過有一個女士上嚟咧，即係佢諗住自殺死噶啦，咁即係個心情嚇。跟住嚟完傾完食埋飲埋茶，佢好開心咁走。咁我就覺得好開心，因為原來我哋做得咁少嘅嘢已經令到佢哇生命不一樣。咁所以我哋又更加想即係對男士有啲幫助啦。咁但係男士都係難嘅嚇。咁又有啲百合花咧，啲仔女係走咗。咁但係我就發覺，即係當我喺呢個幫人嘅過程，因為我未解決好自己嘅問題啊嘛。咁所以我嘅情緒就不停咁扯高扯低扯高扯低。咁去到2年後之後，我都係覺得我都冇再搞啦，搞好自己先啦，唔好搞咁多嘢。咁但係咧呢個過程裏邊，其實好開心㗎，我哋會一齊去敬拜主啊，又唱歌啊咁。因為如果大家冇認識咧，有個護心喜躍團嘅嚇。當時我就係我哋係跟住護心喜躍團啦，去做呢一個服侍嘅。咁我亦都會去道風山啊，上啲堂啊咁樣，去重整自己，去學習好多嘢。咁我覺得我嘅 motto 就 from 呢個經歷，我就反而覺得係我要活出一個精彩有意義嘅人生，我要榮神益人。呢個係我2018年洗禮嘅時候，我自己講，我覺得神都好奇妙。我係2013年信主，我拖到2018年先至受浸，因為我夏天又驚就去咗玩啦，冬天又驚凍，咁我永遠都係未受浸。終於嗰年
冇得拖啦，我哋2018年12月3號就去啦。咁跟住就2019年先有事，即係佢嘅 timing 係話好準係嘛？咁亦都係做好煮俾我嘅功課啦。因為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，阿 Lisa 就曾經有人問咗佢，其實點解你即係啲大家喪親嘅人就啦，做乜你拎走咗我老婆，拎走我老公？佢話我都唔知點解，但係我估佢個答案好好，可能佢哋做完功課，佢哋就翻天家。咁有啲咧就做得好好，就繼續做幫人啦。咁有啲做得唔好，就繼續做啦。即係好似阿珍妮咁嘅留班。咁我就諗過應該唔係留班嗰個，應該係幫人嗰個嚟㗎。咁所以戴住頂帽就去幫人喎嚇。咁另外呢度都係有個 option B， 就係阿 Sheryl Sandberg 佢本書都係，佢先生就真係即係心臟病，忽然間走。咁佢覺得人生冇咗 option A， 你就行 option B 咯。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啟示俾我。咁同埋我自己成日有時都會問翻自己，當我哋經歷咗呢一個咁嘅生死一個 loss 之後，究竟我哋活着係為咩咧？咁我哋亦為生活，為我哋嘅憂慮，我哋其實每日我哋起身就會憂慮啊，即係今日有冇錢買單唔知啦嚇，炒唔炒我 AI 取唔取代我啊係嘛？好多問題，但係其實我哋有冇諗過，我哋應該神既然我哋尤其是我唔知有幾多係未信主嘅入冇啊？冇啊？咦好犀利，除咗阿媽一半。咁我哋發覺其實我哋信咗主之後，我哋點解唔學習去交託俾主咧？我哋應該珍惜每一日。唔好俾生命有遺憾，跟住就嘗試提大家喜樂的心是良藥。即係我覺得聖經 Bible 已經講咗啦。如果大家即係參透呢個咧，其實應該都冇乜嘢嘅，我覺得係可以我哋嘅生命更加精彩。咁所以我就不停咁嗰幾年我停咗兩年幾冇做嘢，又玩啊、學習啊，咩都係試啊咁樣。咁神又好奇妙嘅，我而家就去咗一間大學度做一個新嘅一個 unit 啦。再之前咧，我去做咗一個保險，家族辦公室。其實我以前第一份去見工就見保險，我都最唔中意做。但係神就俾我試喎，我仲去考試嗰陣，我話你真係叫我做嗱，你如果唔係你就肥咗我啦，唔好俾我合格。竟然佢俾我合格，我仲 pass。咁我想咁即係神嘅心意啦，咁去試啦。因為呢度好特別，佢呢個地方佢有信仰。佢哋有個團契，咁我就喺嗰度亦都有多啲服侍嘅，甚至乎我嘅客好多飄過嚟嘅都係基督徒，我覺得好難得，所以我覺得咁神俾我㗎啦，咁亦都係去咗廣州嗰邊又有一個即係 professorship 俾我，咁好多呢啲都係我冇諗過，即係當你好似阿 Sunny 或者你破碎咗你個生命之後，重新嚟過，神又俾啲另一啲嘢嚟，其實佢有好多 assignment 交俾我哋。咁所以我哋要留意嘅，即係我哋要靜下嚟諗下，其實神俾咗啲咩 assignment 我哋啦。呢個阿馬俊偉咧，我又覺得佢好特別。佢因為我諗大家可能有聽過呢個故事，即係佢因為佢媽媽做錯咗一個，即係佢覺得做錯咗決定啦，叫媽媽做手術，跟住媽媽就冇出過嚟啦，去睇個手術室裏面。佢就因為咁抑鬱咗8年。咁我就係覺得人就係、你好多時走唔出個胡同。即係喪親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悲傷，但係我哋要記住，即係我哋如果大家有睇過《地獄》啦，我覺得嗰句好啱，即係我哋搭緊個車上旅程上面有人上車落車，係咪？咁我哋最緊要欣賞佢嘅風光，係咪？我自己以前冇睇過我嘅 description 係咩？好似我哋去海洋公園咁，而家神俾咗張免費嘅飛嚟，咁你入去冇理由坐喺度咩都唔喐㗎，係咪？你梗係欣賞晒身邊。玩到盡晒，睇清楚。咁其實呢幾年我都會靜心去睇下，其實神嘅創造係點。咁希望大家都會喺呢度欣賞翻神嘅創造。我哋學習信服，看見神託付俾我哋嘅生命，亦都 support Kelly 呢個希望大家。原來大家係佢同學就更加會。咁我諗另外一樣阿 Miss 叫我多謝 Miss 俾個機會我去祈禱喎，同大家。咁我想好似啲傳道人都叫我祈禱，我真係要好大嘅 assignment。咁我諗大家一齊，如果喺度基督徒咧，我哋一齊低頭祈禱。全能神，多謝你今日俾咗呢個機會，我哋一齊亦都為咗 Kelly， 為咗 Kelly 嘅家人，亦都為咗今日出席嘅每一位朋友，尤其是有癌症病人嘅朋友，或者已經康復嘅，或者身體有其他毛病，或者屋企裏邊有其他長期病患嘅。
或者係有其他嘅癌病嘅朋友，神你都保守佢哋，你都醫治佢哋，用你嘅大能，讓你讓佢哋都睇到你，讓佢哋都係依靠你，向住前面你帶佢哋行嘅路，用信心去行前面嘅每一天。求你醫治佢哋，求你讓佢哋看到不一樣嘅人生，求你幫助大家。我哋嘅信心喺你嘅眼中裏邊，喺你嘅帶領之下，我哋每日更加剛強壯膽，更加向前面行，為你去侍奉，為你去傳達更加多你想我哋傳達嘅信息。多謝你垂聽我哋以上禱告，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，阿們。